我想講咧，有個都市傳說啦，就係話喺街市嗰度咧，如果我哋好厚啲咧，可以多咗棵葱。又或者去到餐廳，我哋會多咗個例湯。有一日咧食下咧，就發現，咦，點解我哋平時嗌個餸咧會多咗嘅？跟住原來係佢請我哋食嘅。咁我哋日日都唔同餸咁樣啦。咁佢就日日都送唔同嘅嘢嘅，可能有雞翼啊，有啲魚餅啊咁樣。幫襯開同一間熟口熟面。係啦，又係你啊！咁啊，梗係會預留啲靚嘅俾你噶啦，甚至會提一提你，喂，呢一季嗰啲唔好食嘅，你買其他啦。有陣時去超市買嘢咧，唔識咧，你主動同姐姐傾多兩句咧，佢會醒你嘅幾招。係咪？佢點都會即係話俾你聽啊！佢見你即係好似阿仔咁樣嗰個年紀咁啊，講多兩句啦，係咪？乖仔，你咁乖，你煮飯嘅。有次我試過咧，嗰個花灑喉甩咗出嚟咧，我成條喉攞落去換咧，咁我逐間去問啦，問下有冇得賠翻啦。咁佢仲會教你點樣去上翻去。咁裏面其實你有好多技能解鎖嘅，你有冇啲技能解鎖以前冇諗過自己識，而家係識咗噶？有啊，第一次換燈膽。我覺得你哋似係呢個狀態嘅，即係被動地接受一啲服務，似你嘅寶貝，似佢咁有人緣。我覺得，但係喺個社區入邊，我認同即係識人好過識字嘅感覺。社區入邊呢啲人佢好友善嘅話呢，其實我哋係會主動去同佢傾偈啦。佢嘅環境呢，你都會有一定嘅信心啊！原來呢個社區係好令人覺得有個家嘅感覺。然後啲小店之間啲人互相認識，或者可能你係熟客，佢會認得你，於是你會獲得一啲額外嘅優惠咁樣。咁但係呢啲喺可能一啲大嘅人情味相對地冇咁重嘅區域咧，可能就未必會成日都出現到咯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呢個係特色嚟。嗰個唔係都市傳說，喺社區好多高人喺度嘅，希望佢幫到你好好咁嘅生活。